繼續我哋生活加油站，好高興再次請到註冊中醫師楊明霞女醫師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。Jenny 你好，你好啊，蒲俊。係啊，歡迎你。嗱，Jenny 啊，現代都市人咧好多時都係食嘢嘅時候咧又多肉啦、少菜啦，工作時間長又冇時間做運動咯，所以好多嘅現代都市人都係比較少肥胖啲㗎嚇。咁其實咧，除咗節食同埋做運動之外咧，到底仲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到佢哋減肥咧？其實而家咧中醫嚟講咧，佢係有一個針灸減肥同埋穴位埋線嘅方法，可以幫助到減肥嘅。針灸減肥同埋穴位埋線，可唔可以講解下呢兩種唔同嘅方法咧？嗱，其實咧針灸減肥咧，顧名思義咧就係喺局部嘅穴位嗰度咧，佢要減嘅地方咧幫佢揸針。咁另外咧穴位埋線咧就係針灸嘅一個延伸嚟嘅，即係佢主要咧係用針灸嘅方法咧，咁然之後喺局部嘅穴位嗰度咧係埋一條陽長線啊，即係好似人體嘅蛋白咁樣。咁耐咗嘅時候咧，佢會慢慢溶解，即係因為佢係人體嘅蛋白，所以佢完全冇副作用嘅。Jenny 啊，正話你所講嘅呢兩種減肥方法咧，到底佢哋嘅原理係乜嘢咧？其實咧針灸減肥嘅原理咧，主要喺局部嘅穴位嗰度咧，咁我哋就施針啦。咁個原理咧有3方面嘅。第一咧，首先咧佢可以抑制嘅食慾。你針嗰啲局部嘅地方，你譬如係針我哋嘅天樞穴啊，或者係個中脘穴位咧，都會可以抑制食慾嘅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佢會增加個人體嘅新陳代謝，咁令到咧佢嘅脂肪嘅燃燒同埋水液代謝咧嗰個程序咧會快一啲。咁第三咧就係令到個腸胃咧更加通暢一啲。咁呢個針灸減肥法咧痛唔痛嘅咧？拮針落去嗰下。針灸減肥法咧，其實喺局部嗰啲地方咧施針。咁如果嗰個人咧氣血運行咧比較瘀滯嗰啲咧，咁通常咧我哋中醫有講不通則痛，係有問題嗰啲咧先至會有少少吉吉地嗰啲痛，但係一般嚟講咧都唔會痛。咁另外一種嘅方法咧，咁又係個原理係乜嘢咧？另外一種方法咧，頭先講穴位埋線咧，就係其實針灸嘅一個延伸嚟嘅。咁其實佢同針灸差唔多，只不過咧佢嗰個針咧有少少特別，佢係有一個針咧針筒咧係令到咧嗰個陽長線，即係嗰個人體蛋白咧係可以入到嗰個穴位嗰度。咁嗰個相對嚟講咧即係同個針灸個原理咧都係一樣，但係咧因為針灸咧你會起針㗎嘛嚇，但係你穴位埋線咧你就埋咗入去，咁佢靠你自己身體嘅新陳代謝咧，令到佢溶化。咁即係話你瞓緊覺坐喺度做嘢嘅時候，或者係同人哋講緊嘢嘅時候，嗰個穴位咧仲係不斷咁樣刺激。咁所以咧佢個療效咧係比一般針灸咧係快好多嘅。咁但係當我哋喺度傾緊偈嘅時候，個穴位一路不停咁刺激緊啦，正如你所講，會唔會有少少嘅痹痛啊、陣痛啊咁樣嘅感覺嘅咧？嗱，我哋一般咧針感咧有講係叫做酸麻脹痹，係啦，咁係會覺得脹脹地、痹痹地咁樣，咁係刺激個穴位，咁唔會令到個人唔舒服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嗱呢兩種嘅減肥方法咧，需唔需要配合一個嘅飲食療程咧？咁當然我哋一般如果係肥胖嘅話咧，主要係2個原因嘅。第一咧就係食嘢食得太多啦，暴飲暴食啦，或者係中意食凍嘢啊、煎炸熱氣嘢啊、油膩嗰啲嘢比較多啲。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佢缺乏運動。咁因為一個人咧，如果佢缺乏運動嘅話咧，佢個氣色咧其實一啲都唔好嘅。你就算瘦咗咧都唔靚嘅。咁所以咧如果係要 keep 住個身形嘅話咧，一日咧係要做半個鐘頭嘅運動。如果係減肥嘅話咧，就45分鐘。咁咧帶氧運動咧係最有效嘅。係啦。明白晒啦，咁真係唔該晒 Jenny 嘅，唔該晒你。